當夜空出現第一顆星星，光芒就喺空氣中閃爍。今日我哋一齊仰望一片屬於音樂嘅星空，每一段旋律都發出微光，每一個節拍都好似流星一樣掠過我哋嘅心弦。就等我哋放下塵囂，打開心門，跟隨音樂嘅銀河一起閃耀，一起歌唱。各位來賓，吳向星師生金曲演唱會現在開始。星星的光芒夜夜亮，令美夢添繽紛。星星星輝為我情懷，令夢幻放前行。星啊星啊星星啊，我求你每晚也陪伴，讓我等到那天，你夢到變真。光輝的星塵夜夜落，在世上灑吻，輕輕的親吻有情人，令夢幻放似真。星啊星啊星星啊，我求你照我愛情路，讓它走到我心，美夢都變真。星塵夜落，令世上添繽紛。星星星輝照有情人，令夢幻放似真。星啊星啊星星啊，我求你照我愛情路，讓它找到我心，美夢都變真。讓我的他向我喊㗎，星啊星啊星星啊，我求你照我愛情路，讓他找到我心，美夢都變真。讓他找到我心，美夢都變真。歡迎光臨瑪麗記社區會堂參與我哋吳向星老師嘅師生金曲演唱會。咁啊喺度咧就用掌聲歡迎大家再一次好唔好啊 ？Thank you。咁啊呢個掌聲係屬於大家嘅。咁啊今日見到我哋大家都好熱情啊！咁啊希望咧我哋喺呢個長假期裏邊嘅日子裏邊咧，大家都能夠揾到一啲嘅光芒同埋溫暖，照耀我哋嘅萬家，同埋喺我哋心中咧，永遠都係咁祥和同埋咁快樂嘅。今日咧係好特別㗎，我哋會有一個嘅福米嘅派發嘅活動，咁所以咧大家喺度安靜座位裏邊欣賞完所有嘅金曲之後咧，我哋咧隨即咧就會有工作人員為你哋派送呢個福米，咁啊攞個福米翻屋企之後咧，大家咧都能夠係幸福安康嘅。好啦，咁啊講起今日嘅節目咧，我哋咧除咗有係
中外嘅歌曲咧係數十首為大家送上之外咧，我知道每一位嘅表演者佢哋都係悉心咁樣努力咁樣嚟到去為咗呢個節目嚟到去演出，務求咧讓大家共度一個咧快樂開心嘅下午嘅。就好似以下落嚟呢首歌曲，咁我哋好耐咧冇欣賞過王菲嘅新作品啦，相隔7年，原來王菲咧喺去年嘅春晚節目咧唱過一首叫做係世界贈予我的嘅歌曲。今晚我哋咧就藉呢個機會裏邊咧請嚟我哋 Michelle 為大家演唱呢首歌曲，同大家一齊去重溫下呢一個嘅光芒，好唔好啊？我哋用掌聲歡迎 Michelle。多謝李女士。麗景嘅街坊，大家好，為大家送上一首《世界贈予你》，贈予我。有人追晚风，借一缕希望，捧一片星空。等一等，别匆匆，将我制造了好梦境，我承受。世界赠予我聪明，也赠予我泪滴，赠我温暖美人，也赠予我温馨，赠我一场归勇敢迈出一条风雨，赠我一场空，又渐渐填满真感情。好唔好聽啊？俾掌聲我話，多謝。有人唱情歌，有人聽慢奏，借一絲風動，借一片繁榮，醉一醉，乾一乾，情震動。好不是真不好人，也值得哀愁。世界赠予我擁有，也贈予我危機，贈我小小的傷痛，也贈予我無敵，贈我一個你，又漸漸長大的臉，贈我一首詩，又悄悄讀得很安靜。有人要回望，有人要憧憬，借一朵白雲，拍一張合影，想一想，問自己，莫打聽，練習着去了遠方，遠航。多安心。好多謝 Michelle 嘅世界贈予我的。喺台灣新北咧有一個好相當之係出名嘅歷史文化古城叫做淡水啊！佢金色嘅水岸咧、迷人嘅夕陽咧都令到佢好出名。今日 Lily 咧就帶我哋去欣賞下呢個充滿浪漫風情嘅地方——淡水風光。
俾大家首淡水風光，希望大家中意，係吳向星老師嘅原創作品。水波缓缓波扬，渔人马到登山梁，红毛长背富士长，专插人这旧时光。等你记你闹茶馆，家家摆过小龙堂，小白粉前花绽放，拍照留影了洋洋，情多情爽，美景摇在心尖上，笑容映着晚霞亮，日日活得天又香。遥云大桥通之后，四方望着流长，河畔洋浪风波秀，春雨长句人夕阳。到倔强的时光中，阿给只为马头痛，阿公山边望眼秀，一片风光如眼眸，沾水的情暖金榜，烟火过着清香，幸福的儿天天长，好景常在人安康。隔一年，新一年，淡水风光记心上，手上牵，共同望，快乐时光万年长。多謝大家掌聲。好多謝 Lily。喺電視劇集《陸小鳳》裏面咧，有一首相當之受歡迎嘅插曲，咁係描述住春日嘅美好咧、閒適嘅意境，同埋對純真友情嘅憧憬嘅，成為咗一首咧係經典嘅粵語小調美學典範。今日我哋請嚟羅月娥小姐為大家演唱《鮮花滿月樓》。大家好。春風到人間開頭，又向昔日芳花滿月樓。手藝百花相伴絲絲柳，無窮春光18頭。春光過後會再回頭。
好多謝羅月娥小姐。喺金桑子歌後周旋嘅名曲裏邊咧，其中有一隻咧比較係特別歌嘅歌曲，係由佢丈夫葉華所寫同埋合唱嘅，名字咧就叫做《叮嚀》，講述嘅咧就係丈夫出門遠行之前，夫妻之間嘅一段嘅臨別嘅囑咐同埋嘅説話嘅。今日我哋請出 Anna 同我哋演唱呢首歌曲咧，《叮嚀》。Hello， 各位麗景嘅街坊朋友，你哋好。送俾大家呢一首《叮嚀》，希望你哋喜歡。講起金桑子周旋咧，其實咧佢嘅名曲係
有好多嘅，除咗《天涯歌女》四季歌之外咧，仲有《何日君再來》等等。咁而講起《何日君再來》咧，喺70年代，鄧麗君小姐將呢隻歌曲咧係唱到街知巷聞，發放異彩。今日我哋聽聽鄧婉儀嘅演繹啊！ Hello， 各位街坊好，我係空大呢都嚟，多謝你捧場啊！好多謝鄧婉儀小姐。相信大家都聽過沉魚落雁、閉月羞花，描述嘅咧就係我哋中國四大美人嘅。咁而其中落雁嘅咧，所指嘅就係王昭君懷抱琵琶去長安離開長安去匈奴嗰度咧係和親嘅情景，令到飛雁都欣賞佢優美嘅歌聲而落嚟去聽嘅。咁所以咧今日咧林定龍咧就會將呢隻昭君出塞嘅王昭君呢個故事為大家去重新演繹。我有請林定龍小姐。